睇過好多海景房同埋光景房，但係呢度呢，你嘅眼底下公園景同埋我哋嘅光景同埋我哋嘅海景喺你嘅眼底下就有啦。咁嗱，嚟睇睇下呢套房先。咁呢套房呢係90平方嘅，咁依家首期呢10零萬就可以攞低嘅。咁依家目前係冇着燈呢個狀態啦。你睇到嘅呢個光線 O 唔 OK 啊？咁仲有呢，就係送埋呢個中央空調啦包括裏邊嘅所有嘅嘢全部都有埋嘅。咁有精裝嘅咁買啲家私家電翻嚟呢就可以入住嘅。而且依家呢，開發商搞緊活動呢，送你1萬蚊嘅管理費啦，同埋6件嘅家電嘅。跟住呢，仲有加多5萬蚊送你一個產權車位嘅，非常之唔錯啊！咁而且呢個項目呢，好多人擔心買翻嚟退休住。咁我喺邊度 shopping 啊？咁隔離步行700分鐘就有我哋華發商都，呢度係一個非常之旺嘅地方嚟嘅。10年前呢，都係呢度一片空地，咁10年後依家目前呢，係萬家燈火嘅一個區域嚟㗎啦。咁依家目前包括啦一個金融中心點啦，包括我哋嘅好多政府部門都喺晒呢邊啦圖書館啦檔案局呢啲社保，特別好多我哋港人買咗樓喺呢邊搞社保，就係隔離嘅啫非常之方便。咁呢，我哋呢個項目呢，依家目前呢係一個現樓狀態嚟㗎啦好啦，呢個視頻就拍到而家啦。有興趣嘅朋友們記得私信我啊！